打近距離嘅時候，一直都俾人打褪，拳擊手應該點樣處理近距離呢？好啦，講下近身啦，即係好多時啦，打拳咧，我哋會好近噶嘛，去到打 K 輪呢個位係咪？咁但係咧打 K 輪第一樣嘢，你係要唔好俾佢推走啦，所以你個人要隻手擺高，個人指翻去前。咁個頭啦就唔好似我上次比賽咁啊！如果你擺喺左邊啦，或者擺喺右邊咧，好似個沙包咁，佢會俾 pressure 嚟噶嘛。咁咧其實我係好難做。第一件事啊，我唔係要頭除佢，但我係要指翻住佢。OK， 即係隻手擺翻高，如果唔係就會頭除噶啦，咁就唔啱嘅。擺翻高頂住，係啦。第二樣嘢啦，你咁樣企得穩啦，個人指住佢咧，其實你嗰個槓桿咧已經好有力噶啦。你就咁樣打出去咧，其實你係穩噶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你擺左擺右咧，你就會唔穩啦，就係啱嗰樣嘢。好，第二啦就係你隻手打咧係 OK 嘅，咁但係咧隻手會攰噶嘛，所以咧我自己打近身咧，我自己係會飛好似游水咁啦，係啦，盡量擺到你個人 keep 住個人，你都係向前擺出去，係啦，咁呢個拳頭有力啲啦。OK， 好，第二個技巧啦就係近身啦，就咁樣打咧個空間好細，個力未必好夠嘅，咁所以啦我自己有時會隻手壓開，個空間再打黐翻住。係啦，掂住，好推開啦，有位啦，打佢幾拳啦，係咪？如果你掌握到成個比賽啦，你可以係收埋，你可以突然間揀一個 angle，正個頭中走出去，個 pat follow，黐翻住，唔好俾佢推走，佢推翻你嘅。好，之後等埋你變手，黐翻住，係啦，如此類推，係啦，咁近身咧就都咁樣打好大開啦。好，試下，go。